而家就介紹第一間 buffet 餐廳就係 Pizza Market。時間喺呢度12點至2點嘅啫。夜晚咧就係呢個食 set 嘅，即係 reserve 嘅。夜晚係冇 buffet 嘅。我哋入嚟啦。一入嚟呢間號稱係最大㗎啦。Hi, thank you。首先就要洗下手先啦，咁我洗咗再洗嘅。好，咁呢度首先就飲品 bar， 而家又冇人。奶啦、咖啡啦，呢啲係免費啊 ，juice 啦，最緊要汽水啦，任何遊泳都必須用汽水嘅。呢度就係前菜區，前菜區啊包啦，包同埋呢個炸物，包都好似 OK。攞個碟先，攞啲呢個雞肉。呢個炸豬肉條，試幾條試下先。呢個副卡茶都 OK 靚嘅，不過費事手咁飽啊。咁呢邊Tandoori Lamb 呢度印度區咖喱 condiment。呢度就係。排隊係真係呢個印度區㗎，排隊其實係應該夾緊羊扒嘅，呢度成日都好多人排。呢邊頭先未介紹喎，呢邊就係cocktail蝦啦，同埋沙律。啲蝦都幾靚，一陣可以再影。等我哋攞埋呢度先。呢個就cheese 嘅 stuffed tomato 啦，呢個可以攞下嘅，攞2件啦。羊扒，呢個豬扒，豬扒齋啲嘅。佢問我要唔要 mushroom， 我睇你個樣就 OK。羊扒我哋要啲啊。羊扒揀嚿邊啲嘅生地試下啦，呢邊好食嘅應該。叫我揀嚿薄薄地嘅食下夠啦。好，咁跟住咧就呢個 pasta 啦，同埋呢個 chicken 嘅。咁我哋樣樣都試少少啊，試食。有啲番茄仔芫茜，呢個豬腩肉。無意中咧就呢個係亞洲嘅船啦，所以大家都係比較規則上就比較隨意噶啦。就唔好話慢慢跟隊嘅，比較有效率啲。你唔行就人哋又行咗上嚟㗎啦。呢個春卷冇乜特別喎。呢個 teriyaki 雙影到都一定醬就差啲嘅。呢個 carrot， 呢個務求一次過食到爆炸先，係啦。各式其式，你鬼得你排得耐，總之就慢慢搞。呢個就好有效率啦。打完之後走，我都係嘅，有效率啲。咁我就攞一塊細嘅試下先，攞少少醬嘅啫。好，咁又攞下呢啲中式啦呢邊。Can I get some fried rice? Put it here. Thank you.
咁啊有炒麵啦、炒飯啦、炸雞。咁我比較欣賞呢個菜，所以食多啲菜。係啦，咁啊有兼絲啊食一嚿啦，試下個兼絲味。好，咁呢邊 Kids Corner 就頭先攞晒啦，有 macaroni and cheese 啊，所有都有小朋友嘅嘢，咁啊 corn soup 都有嘅。咁我哋頭先就未影呢邊，就影翻啦。有好多 cocktail 沙律。咁啊，都係基本郵輪上食到嘅buffet啦，就唔會話有太多名貴食材㗎啦。不過就個味道睇下好唔好啦，同埋佢呢隻船邊好多亞洲嘢，寫先呢個亞洲嘅，同埋呢隻船就應該係獨有郵輪上嘅獨有啦，長期有海南雞供應，咁有正常海南雞啦，有炸燒雞版本啦，咁啊有飯菜、炸雞、薯條都有幾種啊，粗油，咁跟住就有漢堡包。漢堡包啊，漢堡包同埋hot dog都有嘅。咁呢啲啊，薯條有兩種，普通薯條同埋 sweet potato 薯條。咁啊呢個生果區都費事俾你自己攞啦。咁最後就甜品區，甜品有 fruit salad 啦，有好多樣嘅。咁啊，餅區啊，呢邊就食雪糕啊，雪糕啊未有人開始食嘅。好，咁我哋就食物就拍晒啦，呢度係船尾，咁啊見到大家都埋晒位啦，咁啊可以試味嘅時候再同大家講啦。頭先我哋試咗薯條噶啦，呢啲就留翻喺度影翻低個樣，因為呢個薯條係呢隻船嚟講咧，暫時我覺得咧係最好食嘅食物啊！即係佢呢個薯條係比麥當勞薯條係更加之好食嘅。啊，你認為係咪咧？咁你認為邊隻嘢最好食咧？係啦，薯條啦，咁我哋琴日仲有試咗嗰個沙咩話叫？沙爹，唔係嗰個咩沙咩？下巴嗰個叫咩話話？唔係嗰個係叫咩話？你話玩嗰個 Roblox game 有嗰個叫咩？Sarama 都幾好食嘅都。咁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試食。有啊，嗱呢個豬。因為佢喺度曬黑啦，佢生聽㗎。跟住咧，陣間就會紅曬咗，佢曬。呢個豬都 OK 嘅，炸豬肉條，炸豬肉條 OK 嘅。嗱，俾你食一條啊！豬肉薯條可以點茄汁，咁啊，仲有啲蝦有冇食先？我要 slice 即係咁差嘅點解咧？蝦都唔錯喎，都好爽。你把刀，我嗰把刀係我嗰把蒜爽啊！咁樣就係啊，我嗰把刀就咁都合格嘅。咁啊，仲有白菜仔。我嗰個超合格嘅，唔係啊！我嗰個係單純點解？我嗰個點試下白菜仔先啊！我唔係鋸嗰個。炒得幾好。因為個現場炒都有啲鑊氣嘅，頭先睇到。咁試下個羊啦。其實點解佢喺天空跌落？呢個羊髀都係唔錯，都係正常羊髀，都好 juicy嘅。